大家歡迎嚟到無敵北極光，因為我今日個主人阿樂，今日我哋嚟玩嘅係 Minecraft 嘅彩虹幸運分發 Obby， 今日我哋要嚟 PVP。哇！我頭先打咗阿油出去啊！大家睇唔睇到我頭先把阿油打咗出去？哇！阿希而家想打我出去。個阿希個盾牌好勁噶，其實佢個盾牌喺度頂我出去嘅。我嗰陣時我喺度同佢講等一陣啦，然之後我就放咗個 OK， 之後佢就贏咗啦。拜拜。